到坐佢哋嗰架觀光巴士去地度啦，跟住落嚟咧就去西園寺嗰邊啊。而家就都早啊2點鐘去埋個西園寺先至再去山塘街嗰邊。因為我就唔想話太早去到山塘街嗰邊，未開燈咁樣，又冇咩好睇，都係需純古城咁樣就麻麻地啦。好啦，落到地再講啦，我開車。好啦，依家咧就去到西園寺呢邊啦。咁喺正門入咧就要付費嘅，聽講啦，聽講係側門嗰啲唔使啦，但都選擇咗喺正門入咧，香攞有一炷香俾你嘅，有機會嘅咪參拜一下咯，為咗咩都好啦。跟住嚟到呢度素麵館咧，但今次我就唔諗住食啦，因為咧最近呢幾日咧麵啊都食得有啲多啊。咁今次入去行過又望一望咯，睇下望唔望到，冇乜所謂嘅。行過望一望，都食咗幾日麵啦，我都費事再食落去啦。哇，都好多人啊，仲排隊添啊！好啦，繼續行啦，既然唔食素麵就繼續行啦，我哋。哇，今日都唔係話特別少人喎呢度。咁西園寺咧，除咗拜佛之外咧，仲有其中一個賣點咧，就係撚貓。但係咧，我入嚟咁耐咧，得呢度呢隻。喂，你啲 friend 咧唔見晒嘅，去晒邊啊？瞓覺。我哋今咁夜喺度街瞓覺。見到啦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！好罕有㗎，真品種啊！咁入邊咧就行完啦，基本上咁就出翻嚟咧。咁貓咧就見到啲嘅又未去到話真係好多咁樣，但有嘅唔好亂咁搞啦。同埋佢哋門口咧又話唔好喺出邊買貓條入嚟㗎，係嘛？咁佢食開呢度啲嘢就
就唔好另外揾啲其他嘢俾佢啦，係咯，食開嗰啲就係啦，唔好亂買嘢餵貓啦。總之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出口嗰度啦，都出翻去先，有啲嘢想買少少嘢飲嘅。對面呢就係啲其實好一般嘅商廈咯、商場咯。有啲嘢飲啊，去邊度揾到啊？你想點啫？好執着係咪？起身一定要飲咖啡。我飲唔到咖啡，我覺得今日未做到我應該要做嘅嘢。我要執着，我要助手幫我買杯咖啡。大鑊啦！我睇而家天色咧，好似想落雨咁喎。點搞啊？哇！真係講完都未夠2分鐘，睇下。唉，我都唔知等幾耐，等佢落完先啊！真係唞下先我都。好，落完雨啦，我睇下個船有冇先。有嘅話就直接喺呢度搭船過去山塘街嗰邊啦。喂，買到個船飛啦，而家可以直接上船，咁就直接過去山塘街嗰邊啦。好啦，咁咧落咗船啦，而家就到咗山塘街呢一邊，咁我就隨機行下啦，睇下有啲咩睇。Let's go, let's go。我諗唔明呢個係做咩嘅，就係幅牆裂咗。特登開個口，就係俾你哋咁樣玩。咁樣嘅話咧，理解下去做咩先。啊，真香！花果酒可以看一下蘇州特色桃花釀、桂花釀，免費試喝，免費品嘗。果酒含和女兒紅，免費試喝，免費品嘗。啱啱就去咗山塘街核心區域咧，就發現佢未開燈嘅。咁咧，咁附近都有啲市集，不如喺嗰度行下先啊。轉頭先話翻過去再睇下啦，開咗燈先好睇噶嘛，呢啲係咪先？要一個 Pale Ale 啦。要一杯夜山。夜山，啊、好的。收钱包到账35元。端到桌子上去。我拿好了。小心。
好啦，飲完咧，咁時間差唔多啦，都開晒燈啦，而家我哋行入去啦，好嘛？小心安全，乘客您好，桥头人多，快速通过，请小心安全。到呢度咧，我唔知你聽唔聽到？呢度咧就好多嘅食肆同埋一啲旅遊區酒吧啦。聽唔聽到啊？各位，我唔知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度好大聲，係我唔啱嘅，唔記得帶咪出嚟。係我唔啱嘅 ，sorry 各位啊！如果我去酒吧，應該未必會去呢一度，因為我聽講咧，仲有其他地方嘅酒吧咧，好多嘅。咁我睇下點先，呢度就可能揾下其他嘢食啊，我唔知啊，到時先啦。咁山塘街呢邊咧都差唔多完啦，行喺條隧道過咗咧，就係有啲飲飲食食嘅啦。咁講真啊，過到嚟咧，真係想睇下我哋平時上網睇嘅，同埋我現實眼中睇嘅差別會有幾大。所以今次就過咗嚟蘇州呢一邊睇咯。講真嗰句，咁我睇有冇分別咧？咁又真係差唔多嘅。咁多人嗰方面都係差唔多嘅。咁你哋睇有冇分別呢？不過你而家都係上網睇，講咩？你哋都係上網睇啊嘛，要睇自己嚟睇咩啫？咁睇埋呢邊有冇啲咩嘢食啦？食完可能翻去沖個涼先，再睇下有冇下一個行程啦。不過而家都差唔多7點，我聽講呢，蘇州呢8點鐘之後呢就熄晒燈㗎啦，好多都。咁轉頭先再睇下啦，有冇下一個行程？我都未知道啊，真係我都到時再睇。The next day，都差唔多咧，執晒啲嘢啦。咁跟住咧就 check out 個酒店咧，就會去翻呢個蘇州站。咁今日就會翻上海嗰邊嘅。咁而家仲有少少嘢未執，都仲有衫喺洗衣房嗰度洗緊。轉頭攞翻之後咧 pack 埋咧，就 check out 咗先啦。check out 咗有冇時間食嘢咧？有時間食嘢，都想食下嘢先。
哇！我都好少講啲嘢難食啊！哇！我真係搞唔掂。食咗少少，叫咗份肉鍋底都還可以嘅，叫咗份肉咧食完之後，哇！我真係唔好亂咁試呢啲嘢，大家真係搞唔掂，我要揾啲嘢補償下我自己先，真係唔得真係唔得。次回苦渋の選択。